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ax Online Go 淘金達人。先望個4小時圖先。咁見到禮拜一開始之後呢，係向下行嘅，就唔係上返嚟呢一個位俾你入。咁啊跌穿咗呢一個關鍵位啦，呢個之前講過係一個震盪頂部，而且係一個突破位啦。如果要上面向上行或者喺度震嘅話呢，就應該係踩住呢啲位就要彈向上噶啦。咁但係最後呢，喺禮拜二凌晨，亦都可以話禮拜一嘅尾盤時段啦，咁啊跌穿咗呢個位。咁但係呢，之後喺禮拜二嘅亞盤時段呢，又出動能上翻去，係啦。咁但係最後呢，就仍然喺呢一個嘅跌段嘅關鍵位啦。你見到呢一節嘅跌段嘅0.618停咗，咁啱望翻前面呢，又係一個大陽燭嘅發力位 block 住咗，係啦。跟住你會望翻前面呢，亦都有一個震盪嘅中線嘅，係啦。咁最後喺呢一個位停咗，又跌翻落嚟，係啦。咁而家其實好簡單，你會見到嗰個嘅震盪範圍啦，越收越窄，係啦。咁啊由呢一度彈完之後啦，喺呢一個跌段618，亦都係一個發力位下邊撞翻反彈翻落嚟，係啦。咁收市之前呢，喺呢一個反彈段嘅低位呢，亦都抽翻上嚟嘅。開個1小時圖望下，咁你會見到啦，佢喺呢一個嘅618位啦，出咗個禮拜三嘅尾盤時段，出咗一段動能破咗個結構，然之後呢，以一個下行震盪嘅形式呢，就跌緊落嚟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之後震完係會傾向下邊啦，定話向上行嘅話呢，咁而家你可以睇翻，因為佢個關鍵支持位呢，呢一個位已經穿咗，咁但係回翻上去呢，呢一個嘅阻力位呢，係啦，呢一個發力位啦，又或者呢一個明顯嘅阻力位啦，係未穿嘅，兼且係嚟到呢一度呢，有動能向下反彈。所以如果你話要即係震完之後估爆邊邊嘅話呢，就傾向下邊嘅。咁同埋你睇翻大少少嘅圖，而家好明顯呢，你見到個底啦係不斷浪緊上嚟啦。呢度你會見到1、2、3、4點連到一個直線，係見到一個好明顯嘅收窄三角。咁價格呢，而家就喺個收窄三角嘅下半部呢，就震緊，係啦。咁之後你話傾向爆邊邊嘅話呢，就傾向爆呢邊嘅，因為佢價格呢，最後集中喺呢一個下半部震嘅話呢，通常就傾向下邊爆先嘅。咁但係爆完究竟係咪假突破抽翻上去呢？呢個就唔知。咁但係呢，而家呢個價格可以交易嘅範圍呢，就越收越窄。咁啊由呢一個嘅4123呢個前底啦，4125啦，你當4125至到呢一個暫時嘅下行震盪底部啦，4024係啦。咁啊收窄咗喺呢一個範圍嘅。咁若果下個禮拜要做交易嘅話呢，咁一定都係1分鐘、5分鐘呢啲細圖係等個動能出手噶啦。咁而家收市之前呢，你會見到喺個下行震盪頂部啦，就出咗段動能啦。咁呢段動能呢，拉翻個618呢，又咁啱係一個前頂範圍。啦，咁下個禮拜開市之後咧，睇下佢點樣上嚟啦。咁如果呢啲位你見到1分鐘圖有力彈嘅話咧，可以嘗試向下試先嘅。咁但係咧向下嘅話啦，你要留意翻呢度，你亦都會見到支大陽燭啦。咁啊呢度有個前頂，有個發力位。咁價格嚟翻呢啲位嘅時候咧，你做倉位管理啦，係啦，就唔好諗住呢度入完市真係彈到嘅話咧，就會直接落去下邊，係啦。雖然最後傾向下邊嘅。因為而家一來下行震盪啦，二來佢係三角嘅底部範圍震盪，係啦，咁啊傾向下邊爆先嘅。咁但係就唔好一夜入完市就望穿咯。你喺呢啲關鍵位你都要做倉位管理咯，就唔好諗住一注咁樣食落去下邊，係啦。咁呢啲位你係要留意嘅。咁啊交易範圍就留意翻啦，就頭先所講啦，4125呢個位啦，至到呢一個4025。係啦，因為佢而家咧就係喺呢一個三角嘅底部做緊震盪，之後傾向爆邊嘅話咧，都係爆下邊先嘅。咁因為呢一個關鍵嘅支持位曾經篤穿咗啦，而呢一個阻力位係 block 住咗，同埋喺呢一個位出現動能反彈破翻結構，咁啊有機會咧延續翻呢一個跌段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最後穿咗呢個三角係咪真係繼續行呢？還是假突破呢？呢個就未知，睇下到時佢點樣穿，因為要睇翻佢跌落嚟嘅動能夠唔夠力嘅，係啦。如果大力嘅話呢，就有機會繼續延伸向下咯。
係啦。咁但係最緊要就係留意翻，因為你而家個價格收窄咗係呢一個範圍，所以你交易嘅話咧都係用翻1分鐘或者5分鐘圖咧去做就會比較好啲嘅。咁總結翻個睇法啦，咁就禮拜一嘅時候啦，跌穿咗呢個關鍵嘅支持位啦，4042，打到落4000呢一個位之後呢，就喺4小時圖級別啦，就出現翻個動能彈翻向上，就破翻個結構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，就喺呢一個跌段嘅關鍵位啦，阻力位呢支大陽燭嘅底部4125呢個範圍呢，就 block 住咗，又跌翻落嚟。咁而家個 trading range 咧就夾咗喺呢一個4125係啦，至到呢一個4000呢個範圍啦。咁但係喺收市之前咧，佢又喺呢一個4023呢個位彈咗上去嘅。咁你會見到係越收越窄啦，兼且前面個圖啦，你會見到不斷咁 high low，咁連成咗一條直線。咁睇翻個大圖咧，其實係一個收窄三角。咁而家個價格咧就喺一個收窄三角嘅底部。係啦，咁往後究竟會行邊邊多呢？就因為而家價格喺三角嘅底部出現震盪啦，咁之後向下突破嘅機會就會較大。咁但係突破完呢，係咪假突破呢？就未知嘅，要睇翻到時篤落去嗰下動能究竟有幾大力。係啦，咁但係而家個交易嘅話呢，交易策略啦或者個部署呢，咁都係傾向用1分鐘、5分鐘圖去試嘅。咁而試嗰個嘅範圍啦，你會見到臨收市之前呢，佢而家就做緊一個下跌嘅震盪啦。咁交易嘅範圍就喺呢一個震盪頂底，因為震盪都係傾向頂底等呢個動能反彈㗎啦。咁睇下到時嚟到呢一個橙線，呢一個係收窄三角嘅橙線啦，跟住呢一個又係行震盪嘅藍線，係啦，呢個位睇下到時價格翻嚟呢啲位嘅時候，會唔會出現一啲假突破啊，或者係即係可能呢度洗一洗抽翻上嚟嘅話呢，咁喺呢啲位就要留意啦，向上短線可以做嘅。咁而家最近期嘅話呢，就見到呢度有段動能跌咗落嚟啦。咁618咁啱就係呢個前底。咁1分鐘圖留意下，睇下禮拜一開市嘅時候會唔會上翻嚟呢度呢，出現反彈。如果有反彈破結構嘅話呢，咁可以喺呢啲位試向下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嚟到呢個位呢，又要留意啦。因為呢個位呢，你會見到有支大陽燭，係啦，亦都係一個發力位啦。跟住呢度有個前頂啦。咁價格嚟到呢度呢，你可能要做倉位管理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方向嚟講呢，咁暫時可能傾向下邊試先。咁價格喺呢一個位，睇下有冇動能反彈啦。若果真係升穿翻嘅話呢，嚟翻呢啲位呢，都係仍然留意向下嘅反彈嘅，係啦。因為呢個位呢，而家仍然未穿嘅。上翻嚟佢一日未穿，你都唔可以估佢會穿啦。咁喺度都係等佢下跌。就算呢個位穿咗呢，呢個位都係一個阻力位嚟嘅，係啦。所以價格上翻嚟啲範圍呢，都仍然係等跌嘅嘢做會好啲，係啦。咁就若果價格喺開市之後啦，係向下行先嘅話啦，咁到時嚟翻呢一個三角嘅底部啦，或者呢一個行震盪嘅底部啦，咁睇下有冇動能向翻上啦。咁所以當震盪形式去做住先嘅。咁但係交易呢，仍然係用翻1分鐘、5分鐘會比較有優勢，係啦。咁今個禮拜咁多，咁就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